咁之前咧有條片咧，我就有講過話，我近排就搞咗一個 vintage 古着嘅 account。雖然我唔知條片出咗未啦，但係咧今日係一個隆重大日子啊！因為我第一次以古着老闆嘅身份咧去參加咗一個市集啊！咁個市集咧就會係九龍灣嘅零碳天地啦，時間咧就會係12點到6點嘅。咁而家係10點半，我啱啱都化完妝，着埋套衫，咁我而家就要執定一陣間擺市集嘅嘢啦。即係譬如我呢度有一堆貨啦，全部都要帶過去嘅。仲有我要帶塊大鏡啦，因為要俾啲客人去拼下上身啊，睇下，所以咧鏡我都係要必備嘅。咁之後咧我就都準備咗好多臨審嘢，所以我諗住一陣間咧係要用一個大篋一下裝晒嘅。今次咧我都會拍一條 reels 嘅，所以咧2部機喺度準備就緒，耶！咁就可以好好咁記錄下咧第一次擺市集嘅情況啦，好興奮啊！而家就要執衫先。個篋夠唔夠裝？定係我咁樣摺其實唔係幾好，因為雖然話我啲衫又唔算太多嘅，即係大約40件到，但係因為仲有啲袋啊咁樣，所以我都唔肯定夠唔夠裝啊個篋。搞掂，裝得晒，但係就唔知合唔合到埋。而家即刻試下先，搞唔掂啊！我拎緊啲用具，即係啲膠袋啊嗰啲出嚟先。搞掂，耶！準備就緒，可以出發啦！啱啱我哋都出發咗啦，而所有行裝咧都喺晒後面，真係好熱啊！今日我都攞咗一大支水，就以備不時之需，因為全日都喺露天地方啦，所以哇，我都不敢想像啊！真係嚟到啦，好正啊！就係我個 booth 啦。而家陳生幫我 set 緊塊鏡，跟住咧肥仔你幫唔幫手做店長？要啊，點整啊？set 好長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個 booth 啦，跟住我就 set 咗塊鏡喺度，可以俾人照鏡啦。咁啲袋咧就放咗喺台面嘅，連埋我哋個 IG logo。咁啲衫咧就掛晒喺個 rack 度啦。而最緊要嗰件皮褸咧，我哋就掛咗喺個帳幕嘅中間，咁就叫做重點介紹啦。咁呢度我都掛咗個袋仔，因為佢企唔到啊，所以我就擺喺上面。今日真係好熱啊，但係咧佢就請咗啲人嚟 busking， 咁就叫做熱住咁去聽住音樂，都幾爽嘅其實。咁而家都仲係1點鐘，唔算太多人嘅。咁睇下晏多少少，冇咁曬嘅時候，睇下會唔會人多啲。市集完啦，收工啦，我都清晒嘢啦，而家返屋企啦。因為我哋一陣間咧要去一個朋友仔嘅生日會啦，所以我哋都趕住返去嘅。咁今日都好開心啦，雖然開得一張單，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嚟嘅，因為第一次擺市集啦。咁如果下次再有嘅話咧，我都會再參加嘅。咁希望遲啲可以有多啲新貨去見大家啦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個位置先啦，記得 like 啲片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 follow 我個 social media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